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咁呢個 video 咧就係關於2012年嘅 DSE 第2條 MC。咁呢條題目咧係關於 opportunity cost 嘅。咁咧係關於咧Mr. Kwok 咧佢買一架跑車嘅 opportunity cost 咩情況底下咧係會上升。咁你見我圈住呢度3隻字啦 ，cost 啦，即係提翻自己答呢條題目係問緊你個opportunity cost 啦，然後圈住個動詞 purchasing 就係講緊咧購買汽車嘅 opportunity cost。咁咧動詞係好重要嘅，因為當動詞一變嘅時候咧，其實都會影響到我哋答案。今次係講緊購買呢一架新嘅汽車嘅 opportunity cost。咁最後就係要係上升嘅。咁你留意翻呢一架車咧就係嚟自德國㗎啦，而Mr. Kwok 咧就打算咧係喺香港度用嗰架車嘅。嗱，咁我哋就逐步去睇啦。The first registration fee increase。嗱，而家講緊係買一部嚟自德國嘅新車啦。咁其實無論係即係你喺香港，無論你係即係買嚟自咩國家嘅車都好啦，只要佢係一架新車咧，其實都係要交呢個叫做首次登記稅。咁所以咧，首次登記稅其實就係購買新車嘅 money cost 嚟嘅。咁而家 money cost of 購買新車咧，其實係增加咗嘅。咁所以自不然咧，就會令到咧符合到呢一條題目嘅要求啦，就係 cost of purchasing racing car increase 係咪？呢個就會係答案啦。好啦 ，B 點解唔係答案咧？我哋睇翻 price of gasoline increase。咁咧呢個係講緊咧嗰個燃油價格咧而家貴咗，燃油價格貴咗咧，其實就只會令到我哋揸車時候嘅成本貴咗嘅啫喎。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揸車時候咧，其實我哋要用燃油噶嘛，咁所以燃油價格貴咗咧，就會影響咗乜嘢啊？影響咗呢個 cost of driving car 就會上升，係嘛？咁啊 highlight 住個 keyword driving。咁啊留意翻頭先我哋就已經講咗啦。今次條題目係問緊你 purchasing 嘛，就唔係問緊你 driving 嘛。咁所以變咗咧呢一個 boy 咧就唔會係答案啦。好啦，然後 C 啦 ，Euro depreciates against Hong Kong dollar。咁而家歐羅如果相對港紙係貶值嘅話咧，咁啊即係話咧Mr. Kwok 作為一個香港人，佢用港紙首先就換咗呢個嘅歐羅，再去買呢一架嘅歐洲車。咁變咗咧，變相嚟講咧，對於 Mr. Kwok 嚟講咧，其實而家佢只需要用少啲嘅港紙就可以換到同樣數量嘅歐羅。咁嚴格嚟講咧，就即係話假設呢一架歐洲車本身響歐洲嘅價格不變嘅話咧，其實呢一架嘅歐洲車對於 Mr. Kwok 嚟講咧係平咗嘅。因為 Mr. Kwok 可以用少啲嘅港紙，就已經可以買到咧呢一架嘅歐洲車啦，相比起以前。咁所以就即係話咧，呢個嘅 money cost of purchasing 呢一架嘅德國嘅汽車咧，其實係平咗嘅喎。OK， 咁所以 C 亦都唔係答案啦。好啦 ，dot racing car performs poorly。咁啊留意翻啦，而家我哋係講緊 cost of purchasing the car， 就唔係講緊 value of purchasing the car。咁呢一個 racing car 就算 perform 得好差都好咧，只會係影響 value of chosen option， 就會咧係下降，就唔會影響咧 cost of purchasing the racing car 嘅。咁所以咧 dot 亦都唔係答案啦。